997，歡迎大家繼續打電話嚟噶吓，聽聽另外一個電話啦，好嘛？聽邊位啊？阿凱林啊，好嘛？好啊，凱林啊。你好嘛，凱林。哇，凱林呢單真係堅到好緊要啊，大佬。凱林13歲。讀緊 Form 幾啊？升 Form 2。你可唔可以過到嚟個電話側邊大聲少少啊？控埋少少唔該。我控到好埋啊！痛到太，可能你因為好驚所以好細聲係咪？你驚俾人聽到你講電話？因為我婆瞓咗。你婆婆瞓咗，咁你可唔可以譬如入廁所嗰啲啊？我盡量大聲啲啊。好啦好啦，唔該。嗱，你13歲吓，再講多一次 ，Form 1預備升 Form 2。係。上網識咗個男仔，個男仔19歲，失業嘅，冇讀書係咪啊？係啊。同佢出咗嚟見面，跟住拍咗幾個月拖，發生過多次嘅性行為，冇做安全措施，而家已經連續3個月冇嚟月經，係咪啊？係。搵佢唔到啊？搵唔到呢個男仔啊？搵唔到，驚晒電話。我勸你知唔？你想搵佢啊嘛？係咪？我可以有個方法，你一定會搵到佢嘅。你聽唔聽我講啊？係咪叔叔講啊？聽唔聽啊？好啊。你報警啦。點解？我講真噶，嗱，第一呢個男仔咧就一定係犯咗刑事罪噶啦，因為若果根據你講係真嘅，你得13歲，佢同你發生性行為咧，就已經係犯咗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呢一條罪噶啦。加上佢仲冇用安全措施，而家你有 BB 啦，咁其實我就唔知究竟佢個罪有幾重啦。咁但係第一，因為你嘅年紀係需要有人去輔助你先可以處理呢啲事。第二，你又揾佢唔到，你自己揾嘅時候揾唔到噶，佢改電話改成，你要報警，警方一定可以跟翻佢嘅資料去刮到呢條友出嚟噶嘛。喂，阿凱林啊。先問你啊，即係我當你唔好呃哥哥啊，呢件事真定假噶？叔叔。係啊。係真噶嘛？係咪啊？係啊。咁我想問下呢件事有幾多人知啊？除咗我同你之外啦，即係有邊個啊？聽緊嗰啲人。啲 friend 啊。啲 friend 全部知噶。我想問下啲 friend 有好似有一個朋友知，咁好正噶。我想問下呢啲中一升中2嘅同學仔啦，呢一個即係我諗性知識都係非常之豐富嗰啲啦。佢會教你點做啊？係。佢教你點做，佢點講啊？佢話：咦，呢單嘢啊，我識個人又唔知咩深圳嗰啲又墮胎嗰啲定咩？10幾個小人喺深圳墮胎，我真係覺得好得人驚啊！如果係咁，黐線嘅，仲驚過嗰啲謬誤話食個西瓜啦咁嗰啲啊！新聞嚟喎，即係好得人驚，我知啊！但係你諗下，我俾到盡嗰啲，食個西瓜，行多幾步樓梯啊咁，有啲咁樣嘅啫嘛。我唔係喎。佢有冇講咩啊？有咩建議啊？你個朋友？佢叫我落咗去咯。佢落咗去，喺邊度落啊？有冇講啊？西粉啊！只可以落西粉咁落係咪啊？落我落街咁落，講好容易啊！係咪落街咁落啊？落咩啊？唔係啊。點落啊？我都唔知係咪真係有咗。嗱，第一樣嘢，因為你哋冇用安全措施，而你有3個月冇女性周期嚟嘅咧，其實幾似噶件事。OK，咁所以你第一樣嘢要做，應該就係去睇醫生，醫生會幫你去驗孕。跟住你就會即係得到一個清晰嘅答案，究竟你係咪有 BB 啦？同埋你已經3個月冇嚟嘅話咧，即係你最低限度有2個月啦，最低限度係嘛？唔知。咁已經好得人驚噶啦！一個13歲嘅女仔懷住2個月嘅身紀。凱林啊，即係咧有好多哥哥啊、叔叔啊、姨姨啊咁樣都問阿 Bob 哥哥咧話：哇生個女喎，有冇諗過第時大個係即係讀國際學校啊，定係話即係普通香港啲學校咁樣？我想問下你哋讀嗰啲國際學校定普通學校啊咁樣？普通嗰啲啊，即係咪香港嗰啲啊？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我都咁講嘅話，其實咧而家聽翻好多電話咧嚇，即係當一個小朋友可能12、13歲嘅時候，經已啊咩3個月冇嚟 M 啊咁又搞咁多嘢。跟住你覺得其實我直情係唔諗住唔俾佢翻學㗎，跟住唔好俾佢出街。佢話咁如果我即係國際學校嗰啲會點算咧？咁樣即係會唔會再 open 啲咧？咁呢單嘢係驚到好緊，根本就冇分別咯。我諗件事係同大家嗰個喺個理念啦、思考品質啦。同埋渠道啦，你睇下網啊嗰啲咁樣，即係所有嘢加加埋埋啊，個道德觀念，即係各樣嘢，唔係道德啊 ，sorry， 我唔應該講道德，道德呢件事已經太大啊，亦都唔應該拎出嚟講。其實我某程度上係信咗主嘅，咁係啊，我真係好想問上主嘅，其實點解要俾我生個女咧？即係點解要俾我咁多咁驚？我放心，你好快面對邊蚊到。其實當時我唔好快，唔好俾我面對呢啲問題得唔得？
其實真係有冇寵召咧？我真係話俾你聽，你唔好講嘢住，海林，我真係要話俾你聽，我真係由而家開始日日祈禱，我真係日日祈禱，我唔希望呢件事發生喺 B B 身上。任何人身上都唔應該啦。咁你當然自己都有緊張啲啊！我知，但係任何人身上唔應該啦。你信主，主又話要愛世人，你話我齋愛自己個女，愛個老婆。你哋搞咩啊？你真係要信心啲啊！咧，其實你搞乜嘢啊，海林？喂，你爹哋媽咪咧？我哋肯定話講同婆婆一齊住，你爹哋媽咪咧？你家庭有啲咩成員嘅？其實而家婆婆一個咯，咁爹哋媽咪咧？分開咗咯。咁都有個跟下啊嘛，係嘛？都喺度㗎。冇咁，就自己有伴侶啦。咁有冇見面嘅同阿爸阿媽親生嗰個啊？會打電話㗎啦，媽咪。有冇關心你㗎佢哋？冇。即係兩個都唔係點理你㗎啦，當冇生過一樣㗎啦，係嘛？係啊。咁婆婆幾多歲50幾。 50幾，我好相信都應該有足夠嘅人生智慧去幫你去處理呢件事嘅喎。嗯。你想唔想報警啊？你一定係唔想噶啦，係咪？嗱，哥哥幫你報啦，好嘛？唔使啦。咁你講啲理由說服我哋點解唔使啊？咁你諗住點處理咧？即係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原因咧？你係咪覺得如果揾到佢嘅話，就再會諗下同佢點樣商量咧？你係咪諗住生出嚟㗎？即係又係，即係12歲係生 B B 咁樣，係咪都有諗過呢啲㗎？唔知啊。呢個咪就係我哋要報警嘅原因咯。因為根本你就未有呢一個能力去處理呢一件事，係咪？你唔驚嘅咩？你驚唔驚啊？其實你驚唔驚啊？愛琳驚噶嘛？係嘛？嗯。有咩方法令你唔驚咧？有咩方法啊？嗯。落咗佢咪唔驚啦。好啦，咁又要同你講下少少故仔咯。你想得太過天真，真係 naive，真係啲形容得好好嘅形容。根據好多經驗啦吓，即係第一，因為你係未成年，咁你要合法墮胎嘅話，你一定要有一啲嘅理據嘅。咁若果我根據翻你啲咁樣嘅智慧咧，我好相信你係會選擇非法墮胎呢個途徑。而有好多不同嘅人士試過試過一次嘅非法墮胎之後咧，就引起咗好多不同嘅問題，包括身體上嘅問題同埋心理上嘅問題。先講身體上，有啲人可能因為咁，以後都生唔到 BB， 甚至乎有好多不同嘅病出現。有啲人因為咁死咗嘅。我講真㗎，我唔係喺度乜故事啊，係真係死咗㗎。尤其是嗰咩返大陸啊嗰啲。咁就算我當你身體冇乜事都好，有啲人因為咁咧，以後都會對於某一啲嘢好驚，有陰影啊。頭先我所講嘅身體或者心理嘅問題，係會纏繞你一世嘅。你係得一世人嘅啫，但係佢就偏偏纏繞你一世嘅。而若果你而家去正正當當咁處理翻呢一件事嘅話咧，根據翻香港咧，就會有一啲比較完善啲嘅成個配套啊，即係有成件我同你講呢啲咁深，我覺得佢對你好似好深嘅字眼，所以我講得白啲，就會有好多人。佢哋安排咗係專業人士嚟嘅，去幫你面對處理事前、過程、事後呢3個要點嘅問題，你唔明我意思啊？嗯。可以盡量希望能夠令到你喺事後唔會有太多嘅後遺症，唔會有太多嘅陰影，令到你可以再重新行翻你，仲有好多年嘅人生。咪定係你還是係你冇諗過呢啲嘢㗎？即係人一生啦，我咪真係咁上下㗎啦。我人生而家就係咁㗎啦。你有冇諗過你有冇諗過日後嗰條路啊？即係你咁講一個落咗去，即係呢啲你有冇諗過你做咗出嚟呢件事啊？所承受應有嗰個責任係幾咁大㗎？即係你咁白痴到係同個網上呢個哥哥仔出嚟拍拖去搞嘢，唔好意思啊，即係你好細個，但係我都講呢個字，搞嘢。因為你講咗咁講，仲要唔帶袋。如果黃生講話發生啲性行為嗰啲，但唔得呢個下我真係好自然。搞嘢好自然。跟住之後又唔帶袋，唔用安全套，又冇任何避孕，即係已經好唔啱噶啦，好唔啱噶啦！你幾多歲啫，大佬？12、13歲，阿 Ben 成日話形容12、13歲喺佢心目中係跳緊飛機，紮住孖辮喺度玩緊嗰啲好風舞啊，喺度食緊薯片嗰啲。即係真係咁樣噶咋？你邊度夠膽死去做呢啲嘢啫？人哋中意喂大佬啊，即係仲係拖住阿媽出去行街去睇戲食飯去飲茶噶。你做埋呢啲嘢，你對唔對得住自己噶？
我知道你話爹哋媽咪離異啊嘛，好似冇人關心你。婆婆咧，婆婆冇照顧你咩？婆婆冇關心你咩？點解要做一啲嘢出嚟咁傷佢個心啊？呢件事你話俾婆婆知嘅話係好傷佢個心，但係我係絕對要求你去話俾婆婆知，等婆婆去同你一齊處理，去拉咗呢一個人渣，同埋相信佢都會幫你處理嘅。嗱，即係好老實話俾你聽，唔知點解今日我哋角色調換咗，我好冷靜，咁冷靜嘅，跟住你片咗佢一輪，要片下嘅，就係輪到我噶啦。我諗睇下佢點樣答啦。你覺得係咪我哋而家好似想逼你生個 BB 出嚟咁啊？唔知啊，其實我哋冇啊，我哋冇任何決定，亦都冇權去做任何決定。你應唔應該生個 BB 出嚟？呢一個決定應該係由一啲嘅專業人士陪同埋你一個，起碼有一個嘅親人同埋你一齊去決定嘅。佢哋會俾一啲專業嘅意見你。可能喺你而家個年紀，你聽我哋講咩專業死啦，佢關我鬼事咩？咁差啲講錯嘢，關我鬼事咩？係咪？但係即係你信叔叔嘅話，我話俾你聽，佢哋嗰啲嘅所謂我哋叫專業呢兩個字咧，係幫到你非常非常咁多嘅，因為佢哋處理過好多好多類似你咁樣嘅人嘅例子，佢哋知道點樣做對你會最好啊！你明唔明白啊？你而家所睇嘅嘢咧，你就睇好短嘅，你淨係睇眼前，我搞掂咗個肚，冇人知，我唔必成話俾你聽，冇人知件事咯，係咪？係咪就係咁諗啊？係。肯定係啦，傻妹。但係你唔知嘅，而我哋話俾你聽，你信又好唔信又好，我哋冇話呃你啊，我哋冇必要，我哋唔識你，做咩要呃你係咪？我哋唔想你死噶，我哋想你好噶，你信唔信啊？如果你信嘅話，你聽實，我哋係想你好，所以先叫你咁做。因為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如果你而家選擇頭先你講嗰個處理問題，是但揾個位落咗佢，冇人知嘅話咧，咁你一定係揾非法噶啦。你會面對嘅嘢係一世嘅，係將會非常之多。你係終於我可以肯定，你一定會後悔。如果你唔係循正途去做呢件事嘅話，你係一定會後悔。仲有好多嘢噶，我想問呢個哥哥仔咧，呢個19歲嘅年青人咧，佢同你氹你同你發生性行為嘅時候咧，你有冇反抗噶？有，唔係佢話如果唔同佢做，即係唔愛佢，咁咪咁同我分手咯。你就因為唔想同佢分手，所以同佢做啊？係啊。咁即係你係願意嘅情況底下同佢做噶咯？唔係啊，我覺得我喊噶。你喊住，但係佢照做。係啊。咁嗱，我覺得阿 Bob 頭先已經俾咗一次嘅機會你噶啦，我想再俾多一次機會你。如果你覺得你唔敢自己報警，你又唔敢同我講，兩個叔叔一齊陪你做呢樣嘢都得。幫下你啊，真係幫下你啊，真係做翻啲好事嘅真係。因為自己有個女，佢驚地。我真係要做翻啲好事。你要唔要咁做？我哋可以兩個一齊幫你做呢一件事。轉頭我講緊。係啊，即刻確保你唔會喺件事上邊受到啲咩大傷害。我哋會幫你揾最專業嘅人去幫你跟進呢一件事。點樣跟進法咧？嗱，我講俾你聽，睇下你願唔願意啦。第一，我哋會幫你報警，咁警方就會幫你安排去處理你跟住落嚟嘅事。因為你嘅對方，你個嗰個消失咗好耐嗰個男人咧，嗱，佢已經係擺到明呢個男仔係純粹想喺網上面氹人上床嘅啫。就係咁簡單啦，兼且佢係賤格到，你明明係唔想，你喊住佢都照做。大佬啊，13歲、12歲幾嗰啲嘅咋？即係呢個人係冇血性噶啦，直頭係禽，喂，係禽獸嚟噶，即係禽獸。你知咩叫禽獸啊？你唔知咩叫禽獸啊？禽獸啊！知啊。哇，你解釋咗噶啦？你知咩禽獸啊？嗱，解釋俾你聽，禽獸啊，唔使解釋，解釋咗。禽獸你解釋，大佬，佢解釋咗噶啦。即係簡單啲講，唔係人嚟噶啦，係咪啊？OK。即係豬啊、狗啊、羊啊咁樣，禽獸啊。哦，咁佢衰過嗰啲，佢一定衰過豬狗羊，因為我發覺豬狗羊一定有佢哋好大嘅作用。呢條友我揾唔到佢有冇作用啊！我聽落邊度可以諗到一個，即係佢19歲，你嗱拍一個幾熱拖，有冇試過去佢嗰啲，譬如話即係做嘢嘅地方啊，又或者佢屋企嗰啲咁地方，我唔知啊，屋企嘅地方附近可能即係你哋去過咁樣㗎。喺我屋企做過喎。喺你嘅屋企做添啊？係啊，佢上嚟咯。阿婆咧，阿婆當時喺邊啊？阿婆嗰陣時翻工啊？翻工。嗱，我根本就預備晒甩
即係甩身嘅時甩候咧揾身㗎啦，佢唔到。咪就係咯，呢條友擺到明係揾食㗎啦。但係咧，你放心，警方係絕對有方法揾到呢條友嘅，絕對有，一定要揾呢個人出嚟啦。第一，將佢繩之於法啦。一定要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你係會受到保護。佢哋會安排專業人士去幫你，譬如引導一下，同你傾下偈，輔導一下你，跟住俾一啲選擇你，睇下你想點樣做，佢哋都會幫你去做呢啲嘅選擇。繼而佢做咗，究竟係墮胎，即係我哋叫做合法終止懷孕啊！你呢個你要學噶啦，因為你將會面對可能有機會要面對呢樣嘢，就係終止懷孕，即係我哋俗稱墮胎。咁若果佢哋即係佢哋會幫你安排啦，若果最終決定係墮胎嘅，咁就幫你做呢個終止懷孕嘅手術。咁跟住可能事後仲會提供翻一啲輔導俾你，跟進一下你，希望你可以繼續健康咁成長。跟住你翻去你要讀嘅書，識你要讀嘅識你要識嘅朋友，做你喺你嘅年紀應該做嘅嘢，唔係頭先你講嗰啲。OK。咁你就會個人生比較好啲，你會繼續健康成長。去到有一日，你真係可以有機會識到一個真正中意你、錫你嘅男朋友，做一份你自己想做嘅工，面對翻你真正應該面對人生。否則，我哋又估計下，佢如果真係去做非法墮胎，真係成，你估佢將來會變成點啊？你又推敲一下啦。話俾你聽，要信。咁我而家當啊，唔知喺邊度揾到個深圳定係香港啦嚇。總言之，都係一個好冇良心嗰啲嘅。喂，同埋我唔好意思啊，我停一停先。你咧喺度錄音啦，係咪？即係你攞個電話，即係我聽到啲嘟嘟聲啊嘛。因為你係攞條電話錄音。其實錄呢段音咧，其實你係有咩意思啊？你係想再 playback， 即係稍後時間再 playback， 聽下我哋兩個講咩定係咩啊？係啊。即係你驚一次係會 miss 咗我哋講嘅 point 啊嘛？問佢咩意思？你冇俾個位佢答你啊嘛？係啊嘛？係啊。咁我希望你會真係再聽翻啦，同埋因為我覺得好騷擾嗰啲嘟嘟聲。冇，我從唔識。OK， 得，你中意你繼續錄啦嚇。雖然好多人打電話上嚟，叫你唔好嘟嘟聲啊。我想講嘅係嗱，好啦，咁唔知揾到邊個咁墮胎啦嚇，嗰度唔知喺度籌幾千人啦嚇，先有機會發生嘅就係你真係問啲 friend，你喺邊度攞個幾千蚊啊，大佬？當你真係你有冇嘅幾千蚊喺度？有好嘢啊！點哇13歲咧咁有幾千人喺身，好嘢！你唔好再用我哋以前嗰啲生活同而家比啦，真係咁犀利嘅。頭先有我願意，有我13歲我真係得有約定幾嚿都已經好巴閉。好啦，攞到幾千蚊，跟住之後攞咗出去。好啦，做完個墮胎手術，你首先第一，你個人就傷到隻啦，行路咧好似夾拐咁，見過夾拐行路啊？你唔好將件事笑咗佢啦，佢唔感覺唔到嗰種嚴重性啊！夾拐，你夾拐你揾阿淘淘啦。總言之就行到好離譜啦，個樣好衰啦，個人好病啦，好痛啦。OK，跟住嗰段時間咧翻唔到學噶啦喎。OK，咁翻唔到學啦，咁啲學校打電話嚟問啦，婆婆依咩事啊？你個孫咁樣，跟住婆婆問你依啲做咩事啊？咁樣，即係嗱，你阿婆有機會知噶啦。跟住見到你哋喺下面做咩又流晒血啊，又成咁樣嗰啲啦，諗起都驚啊！你睇，時時聲阿 Ben，仲有啲咩會發生咧？仲諗到嘅你？跟住你就會發覺，你唔知點解身體又出現啲問題，心理上硬係有啲好奇怪嘅諗法啊，嗰樣嘢，你會成日覺得自己好似比起其他人差，比起其他人污糟，比起其他人價值低，同人傾唔到偈，識唔到好嘅朋友，分享唔到自己嘅事，將所有嘅心情積壓喺你自己心裏面，越嚟越唔開心，跟住去揾啲好奇怪嘅途徑，有啲人會選擇吸毒，有啲人會選擇傷害自己。你不單止讀唔到書，識唔到朋友，你仲會行咗入呢啲好差，只會一路令到自己唔開心嘅路。跟住咧，你識嗰班人咧，亦都唔會好得去邊噶啦。喺入面咧，又會出現另外一個19、20歲、22歲，類似呢一個要禽獸嘅人。跟住之後又再嚟一次，你以為呢個人保護到你嘅，而你以為呢人會錫你嘅，其實原來又係啲咁嘅友嚟嘅。跟住之後咧，又搞大你個肚。跟住之後咧，可能又做一次啲咁嘅你自己諗嗰啲非法墮胎手術嗰啲又或者已經做唔到啦。好啦，冇人夠膽同你做，因為你已經傷害太大啦個身體。跟住你焗住生出嚟，但係有冇人養？你自己又冇能力，因為你根本連佢基本學業你都未達成得到。衰啲嘅，你可能會去做一啲唔需要學歷嘅工作。OK， 再衰啲嘅，你可能唔知劈個仔喺邊。就好似而家嗰啲棄嬰案嗰啲咁樣咧，跟住自己開始精神上出現問題啊，甚至乎自尋短見啊，可能唔到20歲你已經消失咗喺個世界上邊啦。早幾日旺角有棄嬰喎，有個男人唔知做咩癲癲地喺街度，
你知唔知？你可唔可以分辨得到呢兩個頭先同你講嘅兩個選擇所行出嚟嘅路有幾大分別啊？凱琳，分辨到嘅。分辨到啊嘛。咁你明點解我哋願意去陪你一齊去處理呢一件事嘛？嗱，即係好老實同你講，我哋已經傾咗好耐啦，但係我哋又冇，我同阿 Bob 都冇一個意思想收你線，因為我哋覺得呢件事個牽連好大，係講緊你啊，講緊一個13歲女仔嘅以後嘅生命。亦都因為咁，我哋唔想收線住，我哋唔想你即係是但同你傾完偈，收咗線之後，你又係自己喺度諗呢啲咁嘅無謂嘢，又最終係選擇咗條最蠢嘅路，咁就糟蹋咗你自己，嘥晒。你可能用一年半載嘅時間已經處理晒成件事，你可以重新出發。即係收音機旁邊咧，有一啲嘅可能妹妹啊、哥哥啊、姐姐、姨姨啊、叔叔聽緊咧，佢哋都好想幫你，佢哋都好想提供一啲意見俾你。首先多謝先，我知道而家出面啲電話響到爆晒線咁樣，即係好想俾啲意見你啊，或者有啲專業人士都諗住打電話入嚟睇點幫你。咁但係你聽完我哋講啦，你會唔會仲係諗，其實有冇機會可以同翻呢個男仔喺埋一齊咧？或者真係不如墮胎快咧？你有冇諗呢啲嘢？即係咪諗住再同翻嗰個咁嘅哥哥復合㗎？係咪啊？我連揾都揾到。唔係啊，唔係啊，你唔好你揾到先啦。我可能有機會俾你揾到嘅有一日。你係咪有咁嘅諗法？係咪有咁嘅諗法啊？咦係喎，睇你係咪啊？啊？大聲啲啊，凱琳，我哋真係聽得唔清楚。唔係嘅，即係你冇諗過啊嘛。咁你覺唔覺得呢一個人係一個衰人？佢傷害得你好深啊？係噶嘛，係嘛？咁有冇諗過將呢一個人拉咗佢，繩之於法，等佢以後唔使再害人？有冇諗過啊？仲有其他嘢啊？佢同你冇用安全措施發生性行為，呢個人做得啲咁嘅嘢，你一定你一定唔係唯一嘅受害者，一定仲有好多其他人。佢唔知喺邊度搞咗啲咩翻嚟，有病喺身。世界上面有一種好恐怖嘅病叫做愛滋病。愛滋病嘅空窗期有3個月，甚至乎更長。喺呢一段時間裏邊，你係驗都驗唔到自己有病，繼而會有個潛伏期，潛伏期可以亦都非常之多年。咁你一路會唔知自己有病，跟住你可能一路將個病發出去，但係呢個病一發起上嚟咧，係冇得救，係絕症嚟，係死梗嘅。你都唔知㗎喎，可能係嘛？又或者有其他嘅性病啦，有得醫嗰啲你又唔知點醫啦，你唔睇醫生噶嘛，你乜都唔知噶嘛。所以我哋再問多你一次，唔好嘥咁多時間啦。你願唔願意去報警？我哋樂意去陪你一齊做呢件事。我要同阿婆講咗先啦。你諗住同阿婆講，但係嗱呢個你自己決定啦。因為我亦都相信，我諗我同阿 Bob 都估到你一定唔會應承我哋噶啦。雖然我哋好願意咁樣做，你都唔會願意咁做，因為你而家同我哋講話同阿婆講咗先。我驚你唔講，唔使驚啦，你問心啦。我哋聽得出你哋我哋聽得出你心裏邊意思，我哋只不過10零歲，我哋年紀比你大，經驗比你豐富少少。你呢個話，我想話俾阿婆聽先。其實真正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根本你想同我哋完咗個說話，你自己再諗下先再決定。你唔會講嘅，你再諗一諗，你唔會講嘅。你一定係用你而家即係唔知積存嗰幾千蚊啊，或者爭啲揾啲 friend 即係度埋佢咁樣，跟住之後出面真係揾個嗰啲咁嘅唐三樓，即係嗰啲咧婦科嗰啲，跟住之後搞咗佢。我真係好擔心你會做呢啲嘢，你知唔知啫？即係你話想同婆婆講，不如我哋幫你去同你婆婆講啊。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呢樣嘢？即係你話，咦？呢啲係我嘅事啊！係啊，對唔住，你當我哋八卦，當我哋多事啦。即係而家我哋做啲嘢咧，係幫緊你嘅，你知唔知啊？其實正常我真係應該鬧你，但我又鬧唔落，因為似乎你真係一個幾大嘅受害者，因為你明明係唔願意同佢發生嘅時候，佢夾硬同你發生嘅。即係好老實講，聽落係冇人舒服㗎件事，大家都唔舒服。你又唔係我邊個，我未見過你，阿 Bob 未見過你，但係我同阿 Bob 個心都唔舒服。OK，我哋會更加唔舒服嘅就係你應承咗我哋做嘅嘢，收咗線之後你唔做，你繼續糟蹋自己嘅話，我哋可能會唔舒服一陣咯。跟住有一日我哋會唔記得咗噶啦，但係你就會唔舒服一世咯。你 hold 住個電話，我哋咪同你傾幾句好嘛？好嘛？唔好收線住啊！好，之後翻嚟再同其他朋友傾偈啊！有啲咩心事感情問題打電話嚟啦。哇！真係讀國際學校定讀官校啊？即係咩都有。其實不如鎖住，唔好俾佢請啲先生翻嚟教佢哋先。